阿姨揀啲乜嘢嘅先？阿姨過來，任食個，任食任試個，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。聽日鰲頭啊，重發鰲頭墟日，嗰啲係4蚊一兩，5-6公里有排你行㗎，係啊，行㗎，佢唔係開車個，佢冇得開車個，一條市場嘅街行個。呢度5蚊雞。買多啲啦，買咁少做乜嘢？咁少夠食嘛？有冇細嗰啲膠袋啊？嚇，細個膠袋啊，全部都係咁大嘅，嘥晒。嗰啲北芪4蚊一兩，早晨。阿妹妹，4蚊一兩唔貴㗎，呢啲靚嘢嚟㗎，唔靚你睇唔上眼㗎。嗱，靚姐好多謝啊，真㗎，唔靚你睇唔上眼㗎。任食啊，打包就要錢㗎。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㗎。再增城啊！任你食任你試啊，任挑任揀。增城啊，增城嘅鮮村啊，鮮村市場啊。呢度6點幾鐘都多人㗎啦。嗱，你哋有冇發覺啊？人少嘅市場佢肯買，人多嘅市場佢唔肯買。阿姨買乜嘢啊？阿姨。係啊，增城啊。得咪，我食啲早餐先。我食個早餐，你哋食早餐未啊？食早餐啊！買咁多㗎？一陣間先俾你。冇早餐食，過嚟食啊！人多冇用啊，人多。過嚟領雞蛋啊！嗰啲阿叔喺度領雞蛋啊！扮乜鬼信息啊？寵物佬！着翻鞋先，坐住拍手，坐住拍手。我都冇私聊㗎，唔得閒私聊啊。領雞蛋，領雞蛋。要唔要幫你霸個位啊？領雞蛋啊！
寵物佬，你揾我做咩啊？寵物佬，你揾我做咩先得㗎？你係咪請我食飯？